點樣係防止我哋叫賭官去即係博取其他 BC 賭場嗰度做賭錢啦。咁但係翻嚟有一個好根本嘅問題，我都係係咪叫入肉少少？想問翻李生，其實以你所知，可觀嗰個博彩嘅風氣緊唔緊要？嗱，我覺得咧唔分年齡嘅。所謂中意賭錢嘅人咧，唔係話佢滿21歲先係會中意賭嘅，亦都唔係話佢11歲以後就唔會賭錢嘅。我19歲先想學嘅，唔係。實在佢入咗呢個行業裏邊咁我哋每日所睇到嘅亦都會有睇到一啲人輸咗好多錢，亦都睇到好多人贏咗好多錢。咁佢哋喺佢哋嘅諗法，咁佢哋會感覺自己已經一日一日積聚咗好多經驗之後咧，睇到好多事情之後咧，佢已經發現自己係一個專家。我會知道用咩方法去贏錢。咁存在咗佢擺喺個腦裏邊咧，某一日機會來臨嘅時間咧，佢會好想試一試。我平時一路咁睇住人賭錢我所諗出嚟嘅方法，咁到底得唔得㗎？佢會試。但係如果佢試咗，今次佢真係贏，可能我可以講都係輸錢加贏係就係呢個咧，我哋就係實在好多人去後生嘅就係試。即係而家你頭先咁講就係賭錢就冇分呢一個年紀啦，但係似乎而家即係咁樣講，係咪你哋會留意到就係後生嘅咧就比較多人嘗試去試下自己眼光，跟住或者嗰個叫做學識或者嗰個相關嘅賭博知識 O 唔 OK？ 係咪呢啲比較多咧？會多，但係你話成為一個賭徒咧，我覺得未必一定係荷官會成為一個賭徒。咁但係如果我哋而家呢個行業已經開始太過膨脹啦，開始一路大入行嘅人越嚟越多，唔同好似以前幾千人可以過萬，跟住2萬，跟住好可能已經去到第日將來咧更大嘅發展嘅時間去到4萬。OK， 咁但係荷官係咪就係一個目標咧？即係得呢4萬個就係荷官，我哋就針對荷官咧？唔係㗎，有好多相關其他嘅從業員㗎。佢哋亦都會有人會去會因為對於呢個行業嘅認識太深啦，咁佢哋會賭錢啦，係可以講話佢希望跟翻琴日嗰個老闆咁贏錢法，哇砰砰砰贏咗2000幾萬，佢一個咁嘅幻想咧，佢會咁樣做咧。咁呢啲係屬於話荷官有。其他行業有，亦都有。但係即係我哋始終就會關心就係因為荷官喺最前面睇住人哋賭錢啊嘛，咁好似佢哋首當其衝係啦。但係唔係。係啦，唔係，我要講嘅就係時間差唔多。咁我哋咧會下一節翻嚟繼續講下究竟係咪你睇得多又覺得自己會賭得叻，跟住就去賭錢嘅。陣間翻嚟見。烽火台又翻嚟啦。頭先我哋即係休息之前咧，李生就講到即係少少我哋話荷官會面對嘅情況，就係我哋呢一度咧所認識嘅就話似乎你成日喺度睇，好似學咗啲招數之後咧就會自己落注嘅咁樣。咁但係即係我哋。澳門我哋話雖然大家都覺得身邊都會有啲親友可能係做呢一個行業，做荷官或者從事博彩業，但係其實我到今時今日咧都唔係好知道就係話，如果我嗰個生活裡面日常就係日8個鐘頭、7個鐘頭，係啦，7個鐘頭、8個鐘頭喺個賭台前面見住嗰啲大豪客上落幾千萬甚至幾億咁樣，咁啊少啊幾百啦，冇幾十㗎嘛而家咁樣。咁究竟即係你日常成日見到咁多錢咁樣上落，啲籌碼推嚟推去，咁啲賭神行嚟行去，咁其實你哋嗰啲心態會係點樣，或者你哋嗰個生活係點？你即係睇個世界會唔會唔同嘅咧？實際我哋睇嗰個張賭台上邊嘅嘢嘅發生咧，如果你越做得耐嘅時間啦，你會覺得好似可以講話麻木，係一種工作嚟嘅。但係咧，你會見到一啲好開心嘅嘢嘅時間，譬如人哋用1000蚊贏咗1000萬咁樣啦，你會喺呢方面去諗一諗，點解我唔得咧？或者會喺呢方面會咁樣諗，但係。因為實在工作太過即係太過係枯燥啦，因為太過黑板啦，咁每日都係閒裝咁樣做嘢，咁佢哋會唔會需要話我哋喺呢邊有啲幻想咧？咁我覺得咧，我自己本人咧亦都有咁嘅情況出現，就係話當我冇嘢做嘅時候咧，我會睇隔離咧，我會幻想一下，我會好似佢，我冇佢咁蠢嘅咁樣賭法。循住我賭一定會係咁樣，我會咁樣我買中咗啦我贏咗。咁一路嚟講咧，就係話我會養成咗呢個咁嘅構思出嚟。咁我咧我就會下一次到我有機會，譬如我有幾千蚊，或者我有機會上嗰隻船度，或者我去到某個國家度，咁我就將我嘅我平時練翻嚟嘅嘢，OK 利用出嚟竟然成功喎！
咁就開始贏到喎，咁我咪會走入咗呢個中意賭博嗰個一個圈個裏邊啦。咁我想請問下咧，其實而家你有咗呢個組織咧，其實你哋平時會唔會即係同一啲好年輕嘅荷官有聯繫咧？因為其實我哋睇緊而家嘅情況，其實好得意嘅。你18歲離開課室就踏入賭場。跟住咧，今個月咧係對住張書台，下一個月咧就係對住張賭台啦。咁啊，其實對於呢一班即係咁年輕嘅荷官咧，其實你哋組織咧，即係有冇呢一類嘅咁樣嘅即係從業員喺度咧？咁佢哋嘅心情又係點樣嘅咧？嗱，我哋咧曾經咧就做過一次一個好大嘅訪問，咁我哋就係揾問題啊，我哋就想喺呢個行業裏邊問翻，就算年輕嘅，我哋想問你有咩問題？結咗婚嘅男嘅、女嘅或者老嘅，你有咩問題？我好想收拾晒翻啲問題翻嚟。咁我哋亦都會覺得有一樣嘢咧，就係話原來我哋係冇做咗啲嘢咧，係我哋冇關心一啲後生嘅，我哋俾嘅嘢唔夠。因為我哋冇，因為我哋已經有個年紀，我哋有一個有好大嘅經驗，有人生經驗，有人生經驗，有定力，知道㗎啦。咁點解我哋唔會話藉著一啲研討會或者我哋寫啲文章啊，或者拍一啲好簡單嘅 video 去教育一下佢哋咧，講翻俾佢聽，原來我哋正式嘅賭錢唔係好似你哋咁嘅諗法嘅，又或者我哋想話簡單少少，將一個賭博改變佢個心態變為一個遊戲。你可唔可以參與呢種遊戲？咁我覺得你而家呢樣嘢咧，如果我哋清晰咗佢，遊戲同賭博嘅分別係點樣？係啊，所以即係李生頭先講到咧，就係話即係當好年輕嘅人即係進入呢一個大染缸嗰度工作咧，咁其實即係話你先打嗰支防疫針咧，即係似乎呢個工作咧都係需要嘅。要㗎，我哋就係話收翻嚟嘅就係話，我哋點解唔去做翻呢啲咁嘢咧？如果我哋做到即係如果聽你咁講，就似乎而家真係少做咯，係咪？係少做，已經係少。咁但係你可唔可以講咗一個譬如年齡段俾我哋聽咧？譬如我頭先即係你應該係資深嘅荷官，係啦。譬如我哋話而家好多係嗰啲即係真係18、19歲入到去，頭先展鵬講咁樣。今日就係書台，聽日就係賭台。嗰個諗哇都幾恐怖。即係如果有啲屋企咧，我哋話如果本來係仲要家境差少少，佢可能本來1000蚊紙都未見過咁樣，咁佢第2日就係翻工咁樣，就係見住好大嚿錢。即係呢一種咁嘅壓力咧，其實唔係即係我哋話唔係話年紀細就承受唔到壓力，但係我哋按常理推斷咧，嗰種誘惑實在太大，差異實在太大，真係究竟其實你哋嗰個上堂培訓嘅過程，除咗教大家派牌、認籌碼、講英文、講幾句基本嘅術語之外，其實呢一類咁樣嘅心理輔導有冇㗎？即係唔好講出咗嚟做啦，冇。但係咧就我哋以我哋中心嚟講啦，都已經辦咗好多呢啲咁嘅所以叫做一個研討會、一個講座咁樣講緊關於呢啲事嘅。咁但係我覺得咧未夠深入啦，同埋未夠佢哋想知嘅一方面嘅嘢啦，未夠。佢哋最想知啲乜嘢咧？其實譬如好似好簡單呢個遊戲出現咗之後，如果譬如我哋去玩，我有幾多個成數可以贏得到呢個遊戲嘅咧？但係咁樣講呢啲會唔會變成咧就係傾道經咧？就話可以計呢個概率，你計到嗱，我哋計到出嚟。咁譬如我哋好唔好話有一啲人係曾經去賭過嘅？我哋開一個論壇，由佢自己講翻俾你哋聽，當年我點解會賭錢？我遇到啲乜嘢令到我咁投入咧？我會變成一個真係個賭徒，甚至傾家蕩產咧，妻離子散咧。咁有冇咧？係冇喎。嗱，咁我哋嘅構思就係話咧，OK，我哋做翻呢啲嘢。咁我哋咧就希望我哋個會咧就踏出嘅一步踏得好啲。然後跟住我哋希望有好多人去幫到我哋。然後我哋將呢個我哋嘅宗旨咧一路繼續行落去咧。咁我哋就喺呢方面咧做翻多少少嘢。咁咧就係按譬如好似呢個年齡咁細嘅。